整個復活期已經結束，我哋又進入咗常年期。進入常年期有咩咁特別呢？咁進入常年期就要我哋留心聖經入邊描述耶穌所講所做嘅一切，我哋點樣能夠好咁跟隨佢。今日教會慶祝聖腓利伯內利呢個神父嘅瞻禮，咁有咩咁特別呢？咁因為喺呢個神父嘅行實之中呢，喺個記錄入邊話聖神降臨嘅前夕呢，我哋聽到聖經話啲火進入宗徒嘅頭上。同樣呢，呢個聖人呢喺聖神降臨之前呢，就同樣領受咗呢個聖神嘅火。呢個火呢進入佢嘅心呢，使到佢整個嘅生命去改變，直到佢死咗之後呢，我發覺呢，佢兩條肋骨呢斷咗。咁所以呢個象徵唔理佢真係假，而係話俾我哋知，當我哋能夠被聖神嘅火所燃燒，我哋整個生命都會改變。冇咗聖神呢，我哋就未能夠真正喺生活之中去善盡我哋基督徒嘅職責。